食人屋。媽媽你睇下，係咪好靚咧？呢間係預製組件嘅書房，有咗呢間書房，我就可以集中精神溫書，砌完考試攞100分都唔再係夢想。嚟啊，媽媽買俾我啦！亞夫嘅媽媽買咗俾佢啊，上次真係唔知係攞滿分啦。冇得傾啊！喺花園度搭一間屬於你一個人嘅書房啊！你肯定日日喺度瞓覺啦。點解你會知我心意嘅？你命講嘢，我知你想點啦，唔好嘥時間啦，快啲翻入房做功課吧啦。唉，好想有間私人書房啊！就算喺裏面瞌下眼瞓都冇俾人騷擾啊！係哆啦 A 夢啊！係邊個啊？係邊個擺啲咁嘅嘢喺度啊？咩嚟噶？唔係嘛？真係咁好？唔通係一間組合式嘅屋？一定係咁啦！哆啦 A 夢知我心意，所以特登成全我。哆啦 A 夢，你對我真係好啦，我唔使講粗，你都知我想點。多謝你啊，食晒你。擺喺屋企實俾媽媽鬧噶喎，一月內空地導致整好佢。都唔知弊啦。大雄拎住啲乜嘢啊？好似幾得意咁喎。冇乜嘢啊，冇咩特別嘢噶，真係噶。拜拜。哎呀，真係好險啊！好彩冇俾胖虎搶走啫。唔使問噶啦，肯定係哆啦 A 夢借咗樣好嘢俾大雄啊！好啦，又要跟去睇下。間屋究竟點樣組合嘅咧？哇！犀利啊，仲靚過預製組件嘅書房啊！照睇裏面一定好靚嘅啫。證明係好嘢，幾多陣間上入去睇下個鐘洞啦。係啦，搵埋靜香嚟一齊入去參觀下。居然瞞住我哋喺度搭咗間咁嘅屋啊嘛！真係奇怪啊，有種想入裏邊嘅衝動。小夫，我哋入去睇下咯。哎呀，立亂入人哋間屋唔好嘅，大雄知道會好嬲噶。使乜理佢啊？如果佢夠膽鬧我哋嘅，我就打佢一身。我入去啦。你自己入啦。胖虎，你冇咩事啊嘛？奇怪啦，入咗嚟冇晒聲氣嘅。喂，發生咩事啊，胖虎？喂！哎呀，弊啦，唔見咗嘅。唔通大雄攞咗間屋去玩？喂，大雄啊，間屋唔可以亂咁用噶。嗰間屋真係好靚噶，可以自由自在住喺裏面，唔會受人騷擾喎。係咪真係冇問題噶？我硬係覺得有啲恐怖咁啫。先嗰排呢，我睇過一出講一間怪屋嘅電影啊，原來嗰間係好得人驚嘅幽靈屋嚟啊！一入去呢，就會俾佢食咗噶啦。關於嗰間屋，你講多啲資料俾我聽。呢度有間新屋喎，唔知有冇人喺度住嘅呢？你好嘛，有冇興趣試下我哋啲牛奶啊？唔通出咗街？哎呀！唔好意思啊，有冇人喺度啊？請問需唔需要訂報紙啊？梗係出咗街啦。哇！大件事咯，一齊去同人哋講對唔住咯。唔好意思啊，個波飛咗入屋度，可唔可以執翻俾我哋啊？冇人喺度喎，真係奇啦！屋入面好似有人喺度。唔會啩？嗰一間啊，佢居然係會食人嘅幽靈屋。大
雄啊，你冇膽成咁嘅，呢啲係電影情節啫嘛。我知道啦，不過咪住先啊，我覺得應該有事發生。大雄你喺邊啊？點解佢咁怪嘅？大雄啊！大雄啊！哎呀！你見唔見喺你房度間屋啊？嗰間屋我拎咗去空地啊！吓！快啲過去啊！唔係就大件事啊！嗰間究竟係咩屋嚟㗎？嗰一間係食人屋嚟㗎！果然係咁樣。今次弊啦，嚟遲一步啊！哆啦 A 夢啊，嗰間屋係咪食咗人啊？我講笑咋，佢唔係咩食人屋嚟㗎。芝麻開門。其實只係間防盜用嘅捉賊屋嚟咋。俾你嚇得我啊！你不嬲都係咁唔小心噶啦！呢間捉賊屋係用嚟防止有賊入屋偷嘢噶。救我！